大家好，我係尹 Sir。咁喺度咧，想同小一、小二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咧講一講下星期嘅4月29號運動會嘅注意事項喎。咁家長咧都請留意。4月29號星期三咧就係我哋嘅田小嘅運動會啦。咁小一、小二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咧會遲啲會入場嘅。咁係9點45分至到10點15分咧，你哋就要嚟到馬鞍山運動場。嗱，當日有機會落雨嘅，同埋比較焗熱啦，咁所以記緊咧係穿着呢個夏季嘅運動服。咁如果有需要咧，就帶多件學校嘅運動外套俾小朋友就可以噶啦。咁如果你話我未去過馬鞍山運動場喎，嗱，咁緊記咧可以喺翻一個通告嘅位置嗰度咧去撳翻條 link 去睇一睇，喺恆安站出發之後咧，咁點樣行去嗰邊嘅運動場嘅，大約7至8分鐘到啦。咁放學隊咧，多數小一、小二嘅家長咧，你哋都會係直接喺嗰邊咧，就係放學嘅，咁帶埋小朋友放學啦。咁但係喺度緊記啦，都要請大家幫忙啊！就係因為典禮一日都未完成啦，而我哋老師都未宣布放學嘅話咧，家長係唔可以中途帶走小朋友噶，否則我哋會當佢係事假嘅，我哋會當家長請事假嘅。咁所以家長都請幫忙，可以嘅話就盡量留埋我哋喺嗰個頒獎禮完成咗之後咧，先去即係等先帶小朋友離場啦。咁我哋頒獎禮裏面咧都仲有個啦啦隊嘅表演，係非常之精彩嘅。好，咁講到咧，嗱，雨天安排好緊要啦。嗱，因為依排嘅天氣咧，大家都可能知見啦，有時會落下雨啊。有時個天氣又好咁即係完全係唔適宜去進行呢個體育活動啦。咁所以嗱，記住當日咧，我哋7點鐘咧，我哋校方都會睇翻個天氣而決定究竟運動會係點樣進行，係咪照常進行定係唔進行咧？咁所以咧，家長都要留意咧，到時啲我哋嘅通訊嘅一個叫做渠道。咁有幾個情況嘅，第一個情況就係如果教育局都宣布咗停課啦，咁我哋運動會都唔會係進行嘅，咁亦都同學仔唔使返學。OK，咁第二個情況就係咩咧？教育局冇宣布停課，但係我哋個天氣都好惡劣啦，黃色暴雨警告啊，黑色暴雨即係有啲風球啦，1號風球啊，3號風球啊，咁可能我哋嗰啲咧就未停課，咁但係咧就運動會都唔會繼續進行嘅。咁到時全部同學一律咧，我哋着翻運動服，如常平時嘅時間翻學校，係啦。咁小一、小二嘅家長咧，你哋請咗假玩呢個親子遊戲咧，我哋都會安排到嘅。咁但係咧，到時咧家長咧係下午1點15分先翻嚟學校，咁我哋下午時段咧就會安排翻咧家長同埋小朋友，我哋喺校內進行翻呢個親子嘅競技遊戲，係啦。咁就所以留意翻嘅，我哋翻學嘅時間喎，小朋友係正常8點開始翻到嚟學校，咁而家長係1點15分先翻嚟呢個學校，我哋一齊玩呢個親子遊戲啦。咁係啦，咁記住家長都要留意清楚嗱，唔係話見到落雨就翻嚟學校，唔係係我哋會正式喺我哋 WhatsApp 啦，街教會嘅 WhatsApp group 啦，或者同埋 E-Class 咧裏面咧正式出個通知俾大家咧，嗰個消息先為準啊。咁如果唔係嘅話，家長見到喂有時係落雨喎，係咪即係唔翻啊？唔係嘅，唔係嘅，有時我哋都會睇翻個雨雲嘅分佈啦，究竟係咪真係持續性啊？我哋會唔會繼續進行啊？OK，咁所以咧家長都請留意清楚7點鐘我哋嘅 WhatsApp 環組。咁去到呢個平面圖啦，呢個就係我哋馬鞍山運動場嘅平面圖。咁最主要咧，到時我哋都會再講解嘅。咁家長咧，到時咧就會我哋小一、小二都會分兩邊玩嘅，喺最遠嘅跑道區嗰邊玩嘅。咁坐亦都係會分兩邊坐嘅。到時你嚟到運動場跟翻老師指示就可以㗎啦。咁呢個亦都係個看台表，可以俾大家去睇一睇。嗱，要緊記就係咩咧？家長係必須要知道自己報咗啲咩遊戲，玩啲乜嘢。召集嘅時候咧，我哋因為需要同家長帶埋小朋友咧，落到去下邊看台嗰個位置，我哋有個叫做召集區嘅位置坐低嘅。咁所以你 miss 咗嘅話咧，我哋譬如叫咯，開始叫名咯，咁我哋之後咧 miss 咗嘅話咧，我哋就冇得俾你補翻玩嗰個遊戲㗎啦。因為我哋啲線道第一線道好密啦，同埋我哋就唔會開新嘅組，
因為啲獎牌已經係 fix 死咗，所以都請家長們幫幫忙，喺真係準備召集嘅時候聽清楚，係咪嗌到你個組啊？同埋你都如果真係要去洗手間或者要離開嘅話咧，咁都要請同班主任講聲先，等佢召集嘅時候佢都知道哦，原來呢個同學仔去咗邊度，咁就以免咧就係遺留咗家長同埋小朋友就去到咧就好似冇得玩咁樣啦。咁所以呢度咧都請家長們幫幫忙喎。咁喺度咧，我哋都有少少提醒啦。嗱，咁當日咧都會好焗熱，咁所以一定要帶嚿水。嗱，因為當日咧嘅小食部咧其實唔會開嘅，佢哋係啦，咁佢哋唔會開嘅。咁所以咧，如果真係驚肚餓咧，亦都可以帶定少少乾糧嘅。咁緊記，食完嘢又好，用完嘢又好，垃圾一定要清走。係啦，我哋都要教小朋友咧去保護翻我哋嗰個場地嘅喎。咁另外咧，嗱，有啲家長會訂咗飯啦。小朋友亦都會訂咗飯嘅，咁所以咧，我哋係冇餐具提供㗎，咁所以就要靠你哋要帶餐具啦。如果唔係到時咧就冇匙羹啊，冇餐具食飯嘅話咧，咁就好麻煩啦。好，咁另外當日咧，嗱，有機會咧會係有啲撇雨啊、毛雨咁，究竟可能你又幫小朋友準備定啲雨褸啦，同埋咧你哋帶定呢個縮骨遮嘅喎。咁以下咧都係一啲咧基本嘅資訊，大家都可以睇睇。喺度別再重新強調啦，就係第七點啦，家長係不得中途帶離學生啦，即係我可唔可以帶走個學生去食個飯啊？係唔得㗎，唔好意思啦，因為我哋呢個都仲係一個上課嘅活動啊，係啦，你當平時返學咁樣就可以㗎啦，只不過我哋場地轉變咗啫。嗱，以上都係一啲參賽者我哋要注意嘅事項。最後啦，嚟到親子跑啦，嗱，有啲家長咧本身咧就係同小朋友一齊嚟玩親子遊戲嘅，咁所以親子跑咧你哋冇特別安排㗎。但係唔係喎，可能有啲家庭咧就係會咧，哦，媽咪就係同小朋友玩親子遊戲，爹哋就係同小朋友玩親子跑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咁請咧另一位家長你1:45先好入場啦，因為我哋都冇咁多位置可以安排到俾大量嘅家長一早到場去準備睇啊，都係啱啱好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係參加咗親子跑嘅家長，而你本身又唔係同小朋友一齊玩親子遊戲嘅話，咁請你都可能1:45先嚟到馬鞍山運動場，咁啊到時一齊去參與呢個我哋叫做全校嘅親子跑嘅遊戲啦。喺度咧，如果真係有咩問題嘅話咧，請隨時聯絡我，我係尹健新老師，係啦。咁如果話揾唔到嘅，揾班主任又得，揾我哋體育科老師都可以嘅。有咩問題，我可以隨時揾我。希望當日我哋有一個好天氣，順利進行啦。4月29號見啦，拜拜。